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吉身亦撐起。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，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我在遠走，為你愛我的你卻願承受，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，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，卻永不放手。拍着軚盤在聽晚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想到你的背影。嘅冧冬，你就係勾我老婆。係啊，係你自己搞到咁樣樣㗎，我要同你離婚。我條友揸住一架黑色嘅 Five Car 㗎。我玩嘢啊！揸快啲啦！冇知錯。喂，車牌 J27358。J77358。J27358。佢搞到我老豆入廠啊！佢不准你叫佢。老豆，頂住啊！你入嚟先啦。呢個係鄭律師，佢最叻咧就係打交通意外嘅 case， 又可以幫你出庭辯護，一定可以幫到你嘅。大律師嚟嘅喎，打一堂嘢已經好襟計啦。我依家先都唔先下，老豆又瞓喺醫院，想望埋間口都唔得啦。況且我唔想我老豆一瞓醒就冇埋個竇啊！我已經幫你諗好辦法㗎啦。嗱，你做咩？你傻咗啊？我唔會要你啲錢㗎，袋翻佢啦。而家表面證供對你好不利啊！你唔揾個好啲律師幫你辯護，單官司就會輸，你就要坐監㗎啦！我唔想契爺醒翻之後見到你又要坐監咁慘啊！冇嘢喎，咁有法援㗎嘛，我揾法援咪得咯，真係冇嘢㗎，得㗎啦。你唔好咁婆媽啦，你收咗佢啦。唔要啊，袋翻佢啦。你唔好同我計好唔好啊？袋翻佢啦。咩唔好計啊？我同你係有得計啦。但我警告你啊，你唔好以為可以喺我哋屋企度攞着數，你呃到我家姐，呃唔到我同我阿媽嘅。我幫朋友有咩問題啊？我頭先見你喺房嗰度啊，攞本紅簿仔同埋個計數機撳嚟撳去，跟住就攞本支票簿啦，我就知你有問題啦。家姐啊，我問你攞錢開診所，你就推三推四，而家又借咁多錢俾阿推保打官司，咪即係賭錢落鹹水海？佢係外人嚟㗎。自己嘅細佬你都唔幫啊！你真係手指咬出唔咬入㗎噃！呢啲錢係我自己嘅錢嚟㗎，唔係車房嘅錢嚟㗎。佢呃過你㗎啦，點解你仲信佢，仲想俾佢呃多次啊？喂，你唔喺屋企車房做嘢，邊有咁多錢啊？你賺嘅錢咪即係我哋屋企嘅錢？喂，你哋唔好咁過分喎！你哋睇我唔順眼唔緊要啊，但文女你個女嚟㗎，佢辛辛苦苦幫車房揾錢，你哋做過啲咩啊？淨係識得及佢，關你咩事啊？嚇！你害你老豆仲害唔夠啊？嚇！仲想嚟呃我女啲錢？而家係咪我哋全家人險你㗎？你放心啊，啲錢我唔會要。你哋真係好過分啊！哎呀，我幫你咋？家姐，真係人心當狗肺啊！養女啦，養女啦！哎呀，激死我啊！真係。喂，唔好咁啦，你都知阿媽份人㗎啦。冇嘢喎，我搞到你咁啊，我唔好意思就真啦。其實點解你唔肯要啲錢啫？喂，啲錢你辛辛苦苦揾翻嚟㗎，我爭你已經爭你咁多嘢啦，我仲要你啲錢，心明㗎啦。喂，係啊，你覺唔覺得咧？嗰條友嗰啲不在場證據咧，好古怪。你意思係話佢收買表妹講假口供？唔知咧。唔會嘅，表妹都唔係呢咁嘅人。
不過我可以幫你再問下佢嘅。你唔好制添啊！騷擾證人好大鑊㗎，你分分鐘越搞越禍喎。咁我又冇做過，就算冇大律師辯護啊，警方嗰邊都會查嘅，唔會有事嘅。你唔係諗住自辯啊嘛？我冇咁把炮，我都話仲有法援㗎咯。冇你神氣啦！你老豆咁好人，一定會醒翻噶喎。我寧願瞓喺入邊嗰個係我。醫生話佢成晚都唔醒，叫我而家心理準備。你唔好自己嚇自己先啦。之前我車死人，後頭冇咗個老公，冇咗個老豆。我唔會明佢哋有幾痛苦幾難受，而家我明，報應嚟嘅。但係點解唔報落我度，要報落我老豆度？你冷靜啲啦，呢個時候亦都唔係自責嘅時候。既然今次錯不在你，你放心啦，我定幫你查出真相。Tony 哥嚟咗啊！坐啊！今次幾好啊，做得乾手淨腳，而家班差佬信晒我講嘅嘢。我不嬲都話 Tony 哥個腦咧轉得快過啲差佬噶。5年前嗰單大嘢咧仲大劑，都過到骨咯。今次單碎料啫，不過我依足你依般去做噶啦。喺邊啊你？係咪揸緊追237873啊？係啊，揸緊部車，依家喺銅鑼灣附近。即刻照舊規矩，同我搞不在場證據，然之後揸翻架車添得你啊！喂，關生。Vivian，我車停咗喺便利店側邊，你睇唔睇到我舉起咗隻手啊？我見到你啦，我而家過嚟啊！我趕時間啊！你窗邊嗰度攝入嚟啊！阿 Tony 哥搞掂啦。Good。冇嘢啊？我冇啊，我估唔到瀨嘢嗰個的士佬，我 friend 嚟噶，阿 Turbo 佢喺度跟我揾食噶。係咩？咁佢唔好彩啫，同我練。啊，不過 Tony 哥你放心啊，雖然我同佢 friend 啫，我唔亂講嘢噶。我就係想提下你，你 friend 信唔過嘅。啲丸仔你放咗去啦，就係你所謂嗰個咩 friend 大雞喺裏邊溝到啲流料，搞到3、4、8個場忙咗，有條僆仔食完之後得翻半條人命。唔係啊，唔熟噶，同呢個人我唔同佢交易噶啦我。你知道我做正行生意㗎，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出嚟。而家班差佬個場都啄到實，麻煩你啊，東哥幫幫手啊！啊！入嚟。心女，誒嫲嫲，哇三做咩咁齊人啊？開會咩？你嫲嫲親手煲嘅白果腐竹糖水，好潤嘅。唔該晒。你哋警方呢排啊，實俾人頂心頂肺啦！你係時候要潤下噶啦。嫲嫲，你啲糖水確係好潤啊，不過咧唔使糖水都有深層意義係嘛？咁啊真係爭唔落噶喎！香港有幾萬個警察，推保咁簡單嘅交通事故都揾唔到個真兇嘅。嫲嫲，我知你緊佢，咁但係凡事都講證據㗎嘛。唉，推保冇做過啊，咁啊警察一定要揾到證據證明佢係清白啊嘛。
好地地警方唔會冤枉我何家寶嘅。我見到佢望住佢老豆個樣咧，我相信佢今次係無辜嘅。我會盡快揾到證據幫佢噶啦。咦？呢架車我好似見過咁嘅。唉，我記得啦，當日你就係呢架車爬頭搞出事噶啦。我記得係黑色跑車 J2Z7358，車尾仲有反光貼㗎。你肯定？100%肯定啊！唉，校長你真係好記性嘅。我認得佢啊！嫲嫲識得佢嘅咩？係佢。關生，有位太太揾你。校長，乜咁啱啊？我問過你秘書，專程嚟揾你嘅。啊係，佢同我講過。咁唔知有咩急事咧？要校長你夜媽媽嚟到呢度。關生啊，如果你哋兩位有嘢傾嘅話，冇乜必要啊。嗱，呢位咧就係我以前嘅校長，教我哋好多人生嘅道理。我哋好多學生都好尊重佢嘅。不如你都留低聽下校長有啲咩金石良言，或者可以幫得到你咧。校長坐啊。唔使。哦，唔緊要，有啲乜嘢可以直接講得噶啦。我知道係你啊。唔好意思喎，我資質咧比較低嘅，咁唔知校長你可唔可以講得清楚一啲咧？係你累到何家寶架的士失事，佢俾警方檢控話佢危險駕駛，仲連累佢老豆受傷，而家昏迷喺醫院啊！咁但係警方都證明咗啦，我有不在場嘅證據噶嘛。關樹人，我先生係警察，我個仔亦係警察，我個孫都做緊警察，佢哋有句至理名言，就係天網恢恢，法律係公正嘅。如果你犯咗法，佢哋會鍥而不捨將你繩之於法㗎。哇，校長，你唔講我都唔知，原來佢全家都係警察嚟。不過我都係相信法律係公正嘅。如果我冇做過，警方都指控唔到我。你唔好以為啲老太婆大年紀冇記性，我身歷其境嘅嘢我唔會唔記得㗎。我記得家寶的士失事嘅時候，有架車喺佢前面駛離現場，個車牌就係 JZ7358，車尾仲貼咗反光貼添嘅。你唔好話架車唔係你㗎。係，嗰個車牌係我㗎，我車尾都貼咗反光貼啊，但係我架車根本就冇能夠出現㗎喎。我都可以證明，當時我喺灣仔公司樓下親手交份文件俾阿關生㗎。點解會係咁？咁要問你自己就知啦。問我？我點會知發生咩事啊，校長？關樹人，你唔好一錯再錯啦，自己犯錯就要自己承擔責任。如果你錯而能改，你能夠令一個無辜嘅人還佢一個清白，仲可以救緊你自己啊！嗱，校長，我唔知道你點解會咁諗我，不過法庭係講證據，你有證據可以攞出嚟㗎嘛？我就係證據啊！我可以證明你啊，當時你架車的而且確喺失事現場。唉，關樹人，如果你肯同警方坦白講出真相，校長我都唔想行最後一步，喺法庭度指證你啊！親愛嘅校長，嗱，我諗你咧真係要驗一驗下身體。你早排上嚟我 office 就話我誤解咗你，同我 say sorry 叫我原諒你。你突然間嚟到呢一度就話我飛車累人喎，你究竟搞乜嘢㗎？係，當年我同你係有好嚴重嘅誤解，關樹人，我想你明白，校長不過喺你人生幫你引路嘅一盞明燈，條路係直係歪，係你自己行出嚟㗎。如果你一定要行一條歪嘅路，校長就送你8個大字：懸崖勒馬，回頭是岸。希望你
喺我未出法庭之前，你自己諗通諗透啦。你呢個校長都幾矇塞噶喎！你明明係無辜噶嘛，點解講極佢都唔明嘅？佢根本由細到大對有偏見，佢根本唔抵得我今時今日咁嘅成就。可能佢諗啲新橋出嚟，又想見我大個啩？老豆參加咗協群教育中心搞嘅參觀有機農莊，嗰朝復完診我就車佢入去，途中有條友揸住一架黑色嘅 Flying Tiger 跑車，係咁啄住我尾，撩我砌車。你口口聲聲話嗰部車喺雙白線爬頭，而導致你架車失控，係一部黑色嘅跑車。咁你應該記得佢車牌啊？記得 JZ7358。你講大話！喺事發當日嘅差唔多時間，呢一部車喺灣仔俾人影咗快相，而車主嘅同事當日亦都喺灣仔公司嘅樓下交咗份文件俾車主。試問同一部車，差唔多同一時間，點可能喺兩個唔同嘅地點出現？我哋交通意外調查組嘅同事喺現場發現咗2條長達18米嘅胎痕，同埋4條長達10米嘅旋轉型嘅胎痕。我哋估計肇事嘅車輛當時速度極高，佢剎停唔到，失控甩尾，最後撞咗埋路邊維修鐵桶度先至停低。我哋啲同事亦都將現場嘅胎痕同出事嘅的士 KA8086做個比對，結果係完全吻合。當日我喺南區巡邏，大概喺早上嘅9點50分左右，我見到肇事嘅的士同埋一架黑色嘅跑車互相追逐。但係當我追到大路嘅時候咧，就唔見咗兩架車啦。案發嘅時間係10點正，當其時你喺唔喺現場，同埋有冇目擊到整個情況？我冇，我係喺事發之後先到達現場。咁你可唔可以肯定到嗰部黑色跑車嘅車牌號碼？我唔肯定。當日係我負責揸旅遊巴接送班公公婆婆有機農莊嗰度，我睇住佢由落車，冇留意路面上嘅情況，聽到聲，擰轉頭望，已經見到一架的士喺對面線撞埋堆鐵桶嗰度，我見唔到個黑色跑車。我可以好肯定，失事嘅時候咧，我見到一架黑色嘅跑車，好快就開車走咗啦。佢個車牌就係 JZ7358。煲太，喺你第一次俾口供嘅時候，你就唔記得個車牌，但係過咗幾日你俾第二次口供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好明確咁講到個車牌出嚟。點解？當時嘅情況好混亂啊，我一時記唔起啊。點解突然之間你又會記翻起？我見翻架車張相啊，就諗翻當時失事嘅情況，咁就記翻個車牌咯。會唔會係因為你見到張相，睇到個車牌號碼，所以你就對號入座？唔係，我記翻個號碼先，至見到個車牌。當日我係同何家寶嘅的士練咗一陣，之後因為要見客，就超速用咗15分鐘嘅車程翻返去灣仔，結果就俾警方影咗快相。跟住我公司嘅主任 Vivian 喺公司樓下交份文件俾我，但我真係唔明白點解會有一部 JZ7358嘅車會喺意外現場出現。但係坐喺旅遊巴上面嘅高校長，佢好肯定咁睇到你揸住架車離開現場。高校長佢德高望重，就人都知，因為我以前都係佢嘅學生，我好欣賞校長佢有教無類嘅精神。佢曾經代表協群教育中心嚟到我公司度謝貸，並且向我認錯，當年指控錯我傷人。不過基於商業嘅考慮，我拒絕咗校長借貸嘅要求。我知道校長唔慣俾人拒絕嘅，我亦都知道咁樣做可能會令到佢嘅尊嚴受損。我明白校長好想教好每一位嘅學生，尤其是好似何家寶呢類犯過事嘅學生。我見到佢，我就感覺到佢好似當年我嘅翻版一樣。所以校長佢好想教好佢，唔想佢一再錯，甚至乎幫佢揾埋工添。如果今次證明到何家寶係再次犯錯嘅，
我諗校長佢未必承受到呢次嘅失敗。咁講嘢㗎，校長根本就唔係咁嘅人，喺度亂講。我竟然教出啲咁嘅學生。我唔知道點解校長係都要話架車喺現場。我只係知道當日何家寶同埋佢孫女，即係頭先做證嗰位女交通警係好朋友。仲有，我諗高校長佢未必睇得清楚我車牌幾多號，因為佢對眼係話有黃斑點症，而佢嘅眼科醫生叫做劉耀堅，成日都上電視嘅，係一位好出名嘅眼科醫生。個官啊，信晒衰人講，嗱佢好有罪，又做心理評估，遲2禮拜啊，都唔知點判添啊！如果契爺醒翻啊，千祈唔好話俾佢聽住啊！阿嫲，你唔好咁嬲啦！嗰關樹人為咗推卸責任，咩都講得出㗎。個關樹人變成咁啊，真係完全埋沒良知、顛倒是非㗎。關樹人，你都算陰險啦！連我對眼有黃斑點你都知，你分明係作賊心虛啊！如果唔係，你使乜勞師動眾揾去查我啊？嚇！你講啊！你唔好亂講啊！頭先喺法庭上面講嘅全部都係真嘅。校長你話法律係公正㗎嘛？咁而家咪完全體現到你講嘅係啱嘅咯。咁法律當然最好制裁最好應得嘅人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夠未啊？你想打我啊？我冇所謂啊。不過你而家仲等緊判刑，你打我隨時影響我判多你幾年嘅。你收條！做咩你？你咪傻咗啊！唔好搞到子連翻我嘅機會都冇埋啊！好啊，呢度法庭嚟㗎，你唔諗住喺度搞事啊？表妹，呢個正衰人嚟㗎，你仲信佢？咁大家有啲誤會啫。佢為咗脫罪啊，誣衊人啊，冇人性㗎佢。你個良心啊，俾狗擔咗去啦！係咪要校長話你先會醒啊？校長，而家唔興體罰㗎啦，你要與時並進，同學生多啲溝通，咁先做到 friend 㗎嘛。唔好再用以前嗰套砌生豬肉啦。喂，你唔好再無理幫嫲嫲。你因住指到我啊，你都係撈紀律部隊㗎，因住我告你行為不檢啊！我打你一巴嫌少啊，告我啊！提高隻手啦，唔係點同你買價得抵啊！298雙中5年代資啊，幫你慳翻幾嚿啦。契爺出咗 ICU，面色好翻好多，情況又穩定咗。放心啦，好快醒翻㗎啦。驚佢醒翻，知道我又要入去踎過，即刻累翻低嘅。飲啲嘢先啦。唔該。撞車之前啊，我應承佢幫佢供翻部的士嘅，點知咩都未做過，又搞單咁嘅嘢。咁講啦，咁你都冇做錯嘢，揾到證據你咪冇事咯。講咁易咩？要揾嘅一早揾到啦，我預咗入去受噶啦。總之你兩個咧有時間多啲嚟夾實佢啦。你唔好講埋啲咁嘅衰嘢啦，你冇事㗎。你仲好講啊？你走去打聖關嗰個，人哋分分鐘告你，你知唔知啊？告咪告咯，打佢一巴我嫌少添啊，抵打嘅佢。蓄意傷害他人身體要留案底㗎，為咗咁嘅衰人值得咩？打佢一巴，我出咗啖氣，我值得喎。請問邊位係張曉文？我係。而家有人報案告你蓄意傷人，想請你翻去協助調查。Tony 哥啊，K 場今個月嘅收入咧，的而且確係奀咗。咁你知啦，我哋冇賣丸仔啦嘛，啲僆仔僆妹咧走晒去第二度玩啊。其實不如我哋買翻。你當我講啲係廢嘅咩？而家班差佬過場都及到實，馬俾你起埋個底，我咪俾你一鑊翹起。個場俾得你打聲，啲生意啊你就要負責㗎啦。得，冇問題，我去諗啊諗。我就要你答我呢句啫嘛。咁我出翻去諗，我出去諗，我會諗㗎啦嚇。喂，點解你喺度嘅？咁上得嚟財務公司，梗係借錢啦，唔通揾工咩？喂，係啊，我早排上開深圳一轉，
落到嚟先知有球叔單嘢，佢冇嘢喎。佢仲喺醫院未醒啊，有心。使唔使借錢俾你打官司啊？你掂嘅你就唔使上嚟啦，心領啦，搞掂自己啲嘢先。記得有咩事 call 我。唔該，我約咗關樹人。入嚟啊！關生，何家寶先生嚟咗。咦，何生，庭都上完啦喎，唔知道我咩可以幫到你咧？你唔好同我嚟呢一套啦，你自己做過乜，你自己心知肚明。喂，件事係我同你嘅事嚟噶，你做咩要搞其他人啫？我唔係好明你講乜嘢喎，我淨係知道呢單嘢我都係俾人屈嘅，仲要我上埋庭，我打擊都好大，我好傷嘅。你俾人屈你好傷，我老豆幾廿歲人啦，而家仲瞓喺醫院未醒啊！我就嚟俾你搞到你入去受啊，邊個傷啲啊？算，我今日唔同你計呢啲住。我今日上嚟淨係想同你講，我個 friend 張曉文刮你嗰單嘢，我希望你唔好告佢。哦，原來係咁樣。張曉文，你條女嚟嘅咩？咁緊張佢嘅？咁你都見到啦，佢當眾打我喎，我又仲點出嚟見人啊？你想攞翻個彩啫，我代佢向你道歉咯。你想出翻啖氣啫嘛，只要你肯唔告佢，你刮翻我咯，甚至乎打我都得㗎。打你？小朋友玩泥沙咩？打嚟打去，我打你啊，都打衰我隻手啦！你注定流年不利㗎啦，認命啊，僆仔！你講嘅，你仲爭呢啲人？關生，你有冇事啊？使唔使報警啊？唔好報警。關生，佢冇都係因為緊張表姐所以先咁嘅啫。我知道上次表姐刮你係佢唔啱，但係佢都係因為緊張朋友先至會一時衝動嘅啫。如果表姐有啲咩唔啱，我代佢向你道歉，希望你大人有大量，唔好告佢啊。Vivian， 佢哋點對我你有眼睇嘅，我都唔係一個小氣嘅人。我告你表姐係唔想你得寸進尺，屈得就屈。我可以向你保證，表姐唔會再有下次。既然你同佢求情嘅，咁就算數啦。多謝關生。何生，而家你滿意啦？不過我唔想以後再上嚟騷擾我。媽，我都話咗我自己嘅事會自己解決啦，你使乜揾個馬太佢哋幫手啫？你係女仔人家嚟㗎嚇，惹咗官非啊，你點解決啊？我真係想死咁滯啊！咪諗住佢哋幫下手咯，點不知佢哋話冇辦法啫。俾馬太知啊，應該成條街都知㗎啦。我一早都叫你唔好黐個 turbo 㗎啦，你又唔聽我講。佢揸車出事唔係第一次㗎噃嚇，而家撞到個老豆唔生唔死，個官都判咗佢有罪咯。你仲幫佢手打人添？若果你有案底，你話點算啊？你唔怕屋企人為你擔心嘅咩？我知你擔心我。你講啊！若果嗰個官啊判你有罪啊，你叫我點同你嘅死鬼老豆交代啊？你到底係咪想成條喜鵲街嗰啲人都知道你同我 Turbo 有嘢啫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中意翻個衰仔啊！邊有啫？你唔好亂講啊！我鄧契爺唔抵想幫佢出翻啖氣咋？你唔信 Turbo 都好信係高校長啊！高校長親眼見到嗰個關樹人架車搞到出意外㗎。係咯，咁高校長校長嚟㗎嘛，咁正氣啊，點會亂咁冤枉個關樹人啊？啊，況且阿 Turbo 揸車點樣肥啲肥咧，佢都唔會攞老豆條命教飛㗎。你咁講法，即係話維維個老細咧，佢搞事出嚟咯喎。嗱，我就信阿高校長佢冇講大話嘅，咁咪即係個關樹人講大話咯。啊，況且男人老狗邊有人咁少家㗎？俾你兩刮一巴就話要告人，唉，你跟啲咁嘅老細咧，我都擔心。你又亂講啲乜嘢啊？我咪講過關生有不在場證據咯，係我親手將份文件交俾佢㗎。你咁講係咪即係話我講大話先？咁老婆你梗係唔會講大話啦，但係你老細會啊嘛。關生先唔係啲咁嘅人啊！你啊同嗰個 Turbo 一樣啊，都唔講道理嘅。嗰個 Turbo 啊，今日先走上嚟公司啊，為咗表姐件事啊，揾阿關生晦氣。咩話？你話 Turbo 為咗我揾關樹人，咁佢有冇事啊？冇事，爭啲出事啊真啊！佢都黐線㗎，走上嚟公司係咁捉住關生件衫，死都唔放。不過好彩關生明白事理。同埋我幫你開口同佢求情，佢應承唔告你，嗰個 Turbo 先肯走咋。你老細真係唔過問女啊？我睇住佢打電話去差館銷案㗎，唉，又俾人屈，又俾人打咗，仲咁大量，你哋啊，仲想人哋點喎？哎呀，今次真係多謝祖先啊！我要裝翻炷香至得。
點解你一開口求情咧，佢就肯唔告表姐嘅？點解佢對你咁好㗎？哎呀，你又想講乜嘢啊？哇，員工價都要成700蚊啊！咁啊係，名牌恤衫啊真係物有所值嘅。咁好啦，你幫我買一件啦，係浸穿領。OK，thank you。喂，老婆，我14寸領咋？唔係買俾你㗎，買俾我老細㗎。做乜買俾佢啊？咁上次啊，Turbo 整爛咗老細件恤衫，仲有啊，人哋肯唔告表姐，在情在理，係咪應該送翻份禮物俾人先？你買嘢俾人就在情在理，咩都唔使理個老公㗎啦。你又發咩癲啊？係啊，我發癲啊！我發癲嘥幾個鐘頭去燉啲燕窩嚟俾你食啊！唔中意倒咗佢啦。做咩咁好死，無端端燉燕窩俾我食先？無端端，今日係我哋結婚8週年紀念啊！個仔咧就嚟7歲啦。等我仲一擔心機咧，整啲燕窩嚟俾個驚喜你，又諗住你會俾個驚喜我，俾係俾啊，不過俾你個老細啫。Sorry 咯，我都唔知道原來佢老公咁細心嘅。咁人哋呢排真係好忙啊嘛，先至唔記得我哋嘅結婚週年嘅啫。咁啦，同你補足翻好冇？點補啊？你話點補咪點補咯。咁得未啊？補住啲利息先啦。嚟，利息？係啊，而家補啦。老公都要做嘢。嚟啊！唔好做遲咗。邊個咁唔通氣呢個時間打嚟㗎？唔好聽啊！唔好啦！快啲啦嚇！喂，關生。係，唔好意思啊，咁夜揾你。不過鄭生嗰筆貸款咧係你跟開嘅，咁佢突然間聽朝話要飛喎，咁啊想急住搞翻掂筆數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漏夜起咗份文件去先啊？哦，OK，我一搞掂咧我就即刻 send 俾你啊。好，拜拜。喂，你唔係話佢一個電話打嚟，你即刻彈起身幫佢做嘢，使唔使咁緊張啊？係咪佢重要過我哋個大子先？呀，唔好做啊！喂，你做乜嘢啊？今晚唔好做。做嘢緊要啊！係啊，做嘢緊要啊！佢就緊要，我就唔緊要。媽媽，有冇茶先咧？好啊，唔該。嗯。sorry 啊，媽媽。唔關你事嘅。唉，其實呢隻杯嘅耳仔一早就裂咗噶啦，嫲嫲唔理佢，所以而家咪爛咯。唉，好似當年關樹人咁樣。如果嫲嫲肯一早補救啊，就唔俾個裂痕深落去，就唔會仲係而家嘅禍根啊。嫲嫲，隻杯係死嘅，人係生嘅。咁佢要冚頭埋牆做衰人啊！你都控制唔到噶啦，你唔使自責喎。唉，勸又勸過，鬧又鬧過，唉，文女打佢一巴都唔醒，都係要行條歪嘅路，佢自己揀嘅，唉，冇得好講啦。唉，最慘佢而家咧都仲係逍遙法外，真係天冇眼。善惡到頭終有報啊！終有日咧，佢會自食其果㗎。咁即係邊日啫？我真係唔想睇住佢出邊啊，繼續害人啊！你唔記得啦？你爹哋啊要捉嗰個頭號通緝犯啊，足30年啊，做到佢退休都捉唔到啊！哈！真係天網恢恢啦！嗰個通緝犯有一次啊唔遵守交通規則過馬路，俾你爹哋啲夥計捉到佢啊！你話呢啲係咪天意咧？我真係唔信佢一世救運啊！心女，一直查落去，幫阿 Turbo 翻案，唔好放棄啊！嫲嫲支持你嘅。阿姐啊，你係咪成日嚟呢度行山㗎？一時時咯，好啲咪嚟咯。咁你2個星期前今日咧有冇嚟過啊？冇喎，你頭先嗰位小姐又係咁問喎，你就喺嗰邊啫嘛。唔該晒，唔該啊。文姐，咦阿松，你又係嚟揾目擊證人？係啊，你又係啊？係啊，在公在私，我都想揾到個真相嘅。可惜啊，問咗成朝啊，得個吉。都未必嘅。先生啊，阻你少少時間啦。咩事啊？
你係咪成日都喺度放模型飛機㗎？一個星期嚟1-2次到啦。咁你2個星期前嘅今日咧，有冇過過嚟啊？有咩幫襯啊？老闆啊，想請問你識唔識得飛機塵啊？你咩事揾佢啊？我哋有啲嘢想請教佢，佢近排有冇嚟過啊？佢近排比較忙，冇乜出現喎。咁你有冇佢手提電話啊？嚇？咦，咁得意嘅，借嚟睇下。邊個拍㗎？咪飛機塵咯。咁佢點樣拍㗎？哦，佢裝個鏡頭喺個模型直升機度，咁一邊玩咧，一邊拍低周圍嘅環境。佢中意拍嘢，特別係偷拍添啊，做好多私人珍藏嗰啲。好亂噏，嚇親兩位姐姐㗎。你會唔會知道咧？佢2個星期前嘅今日咧，有冇拍到片啊？可唔可以幫我哋睇下？你哋咩人嚟㗎？我有權俾你睇㗎喎。老闆就咁嘅，我哋有個朋友2星期之前喺有機農莊外面撞車，想睇下有冇人拍低條片啫。唔好意思喎，幫你哋唔到喎。老闆啊，麻煩你幫我手啊，好緊要㗎，唔該你啊。警察，我有理由懷疑你電腦入邊有一啲關於 case 嘅線索，希望你可以協助警方調查。咩膽？我都想同警方合作㗎，但係你咁做好似唔啱規矩咁噃。定係你電腦入邊有啲唔見得光嘅嘢啊？算啦，我哋自己諗辦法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哋緊張個 friend 啫。走啦。阿心，而家模型鋪老闆投訴你濫用職權，你有乜嘢解釋？當時嘅情況好緊急，我怕佢 delete 晒啲證據，迫不得已先會咁做嘅啫。阿心啊，你哋係屬 E&C 嘅，執行嘅管制工作先係你嘅工作，調查留翻俾 AI 嘅同事啦。但我同時間都係個警察嚟嘅，唔通我見到對單 case 有你嘅資料，我唔去拎咩？當日喺法庭上邊啊，已經有人投訴你，因為同何家寶有關係啊，假公濟私啊！如果你再感情用事嘅話，對單 case 不但止冇幫助，仲會影響你個人前途，知唔知啊？唔通我眼白白睇住個事主俾人冤枉啊？撇除我同佢係朋友嘅關係啊，我哋都唔可以縱容啲知識分子㗎。得，我好明白，阿心。總之以後唔好再插手呢單 case，understand？ Yes sir。有時間嘅，盡量喺佢耳邊同佢講多啲嘢，希望咁樣可以刺激個腦細胞嘅活動，話唔定可以令佢早啲醒翻嘅。唔該，醫生。唔該晒。聽醫生咁講，情況尚算樂觀啦。望就咁望啦。喂，係咧，你又話揾過飛機診嘅，揾到未？我依家啲伙計揾緊㗎啦，佢哋仲 check 過晒模型鋪老闆電腦入邊嘅 video， 不過全部同我 case 無關。唔使咁灰喎，有消息咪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搞到你唔好意思啊嘛，仲累你俾你阿頭丙咗鑊金嘅。不過你做狗仔隊㗎？嚇，我知，嫲嫲話俾你知嘅嚇。佢之前嚟探老豆，咩都講晒啦。阿嫲嫲而家學人學是非添啦喎。你啊唔好再搞啲咁嘅嘢添啊！你夠雷咧，我收到㗎啦，但係因為咁冇咗份工唔抵啊嘛。你咪鬼婆婆媽媽啦，我有分數㗎啦，家下最緊要咧就揾到個飛機診，如果唔係你冇命嘅死僆仔。總之啊，唔該你啊。你呢排衰邊飯啊？啲差佬周圍刮你啊！唔係話你講真㗎？咩啖？又嚟啊！先生。哦，喂，你點啊？有冇事啊？冇事。翻頭張。咪走啊！喂，使唔使走咁急啊？咩啖？我良好公民嚟嘅喎。我唔係警察，想你幫下手啫。誒，唔係咩咁早響啊你？切！佢唔係，我係。個電話嚟㗎，俾我睇。一見到警察走，身有事啊！嗰
嗰個咁嘅飛機疹咧，表面上就係模型飛機發燒友，實質上咧就係個鹹濕佬，攞住個手機周圍影人裙底啊！唔怪之啊，佢一聽到話有差人揾佢啊，走夾唔唞啦。原來佢心有事。阿心，Well done。手塵啫。偷拍裙底呢單 case 咧 ，CID 已經接咗手啦，而且仲喺飛機仔屋企揾到大量呢啲照片，全部都係公眾場合偷拍女士裙底。哇！佢唔好叫飛機疹，佢叫鹹濕疹啊！計我話呢啲人咁鹹濕啊，應該生濕疹啊！哇 ，Mandy 你啊，班 CID 仲有喺佢屋企嘅電腦裏邊揾到何家寶涉嫌危險駕駛嘅片段。開嚟睇。咁佢點樣拍㗎？佢裝個鏡頭喺個模型直升機度，咁一邊玩咧，一邊拍低周圍嘅環境。呢條片足以證明何家寶係無辜㗎啦。阿滔，即刻請關樹人翻嚟落多份口供。 Yes sir。Mandy。係。即刻申請呢個光碟成為呈堂證物。知道。阿三。嚇？我咪叫你唔好插手呢單 case 嘅。其實咧，我嗰日就放假，咁啊同朋友行街係咁啱。放假行街又咁啱係嘛？明白。關生，好多謝你同我哋警方合作。有需要嘅話，我哋會隨時請你翻嚟協助調查。好啊，我都想快啲查清楚到底發生咩事。係喎，Madam，校長佢好嘛？好，仲好期待睇住你幾時俾人拉。我相信法庭都係講證據嘅，但我唔介意咧陪你上庭玩下嘅，我咪當消磨下時間咯。不過你記住提你媽媽帶埋你底煙先好出庭啊！咁多位，遲啲再見。做乜嘢要放佢走啊？我哋唔夠你 charge 佢咩？佢有證據證明佢當時喺灣仔超速中燈俾人影咗相啊！咁 J7358點解會喺現場出現啊？佢都想知點解啊！佢話點解人冇用嘅車牌犯事啊？唔係啊嘛，佢講大話咋嘛？咩講大話？阿心上到法庭要講證據㗎。我哋而家除咗車牌之外，冇其他證據證明阿關上嚟有嫌疑啊！如果佢俾人冒用咗嘅車牌，佢都係受害者啊！佢係受害者，我話根本上成件事係佢自己搞出嚟要甩身啊！得啦，好啦，阿心，我知你好心急想揾出真兇，但係記住啊，你都係一個警察嚟㗎。拍着軚盤在聽猛風的起勁，一轉開眼睛，我突然驚醒，此際氣氛變靜。看着引擎頓了，怨聲中感應，原來極任性。望見爸爸的身影得以反省，從來為我艱辛亦撐起，最壞時候都不棄也不離，前路既苦澀仍是美，正當眼內全個世界丟低我在遠走，唯有愛我的你卻願承受，縱使眼下全個世界都失去，但你甘願拯救，就算這以後沒半點報酬，卻永不放手。